今日咧就嚟到東倫敦呢度咧，同大家睇一個啦非常之性價比高嘅樓盤。呢個樓盤咧，如果你係啱啱先畢業出嚟打工嘅話咧，咁佢就非常方便啦。因為咧其實咧，佢位於咧喺呢個 Mile End 嘅地區啦，去啲 Stratford 啦或者 Canary Wharf 同埋咧喺 City 上面翻工嘅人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去呢一個樓盤嘅高層嘅單位度，呢一個係高層嘅兩房兩廁啦。但係同時間其實佢亦都會有一房啦、兩房同埋三房去出售嘅。咁你可以睇到身後嘅景觀，可以望到一個非常之開揚嘅公園景，同埋咧佢遠處仲可以睇到 Stratford 嘅景觀啦。咁當然啦，佢仲有另外一邊嘅單位可以俾你睇到城市景觀添。好啦，咁同埋咧呢個樓盤咧，佢亦都有晒我哋而家新樓最中意嘅設施配套，咁包括就係嗰啲健身房啊、泳池啊、共享工作室等等啦。咁你見到入到嚟咧，其實啦〜佢呢一度咧個客廳咧幾闊落嘅，同埋咧佢啲玻璃咧，因為好多都係落地大玻璃咧，咁採光啊同埋景觀都係非常之好噶。咁而兩房咧，其實咧佢做咗一個3個座位嘅大 island 俾你喎。咁樣呢度咧，你見到有好多嘅儲物空間啦，同埋咧你廚房呢度咧爐具電器都係用 Bosch 嘅品牌嘅，有微波爐同埋焗爐。咁我哋再去睇一睇房間先。咁走廊啦一樣啦，每間屋嘅走廊都有好多收納櫃嘅，咁都可以睇一睇。然之後啦，呢度就係第一個嘅房間。咁佢呢個房咧幾好就係咧，因為咧佢就算係細房啦，佢都可以放到 king size 大床啦，同埋亦都係有一個位置可以放到大衣櫃嘅。然之後啦，我哋睇翻呢度嘅走廊啦，亦都有另外一個嘅 utility 啦。同埋咧隔離啦就係 family bathroom 啦。咁 family bathroom 咧都係浴缸嘅設計啦，同埋佢有一個鏡櫃喺度嘅。咁雙門鏡櫃，再去睇一睇主人房。主人房咧，我哋先去睇一睇佢主人房嘅套廁。咁佢都係一個旗杆嚟嘅。咁兩邊嘅鏡櫃啦，又係，同埋咧佢兩房咧，佢做咗一個 walk-in wardrobe 俾你嘅。咁係一個兩門嘅衣櫃啦。咁就隔開咗房間嗰個牀個位置啦。咁床就喺呢邊。咁如果你係平時又可以放到 king size 大床，又可以喺呢度放多個大櫃都冇問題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呢種類型嘅單位咧有興趣，就快啲聯絡我過嚟睇樓咯喎。